嗱，首先呢度係睡房先啦。呢張床我就唔拎走噶啦。咁入嚟呢度就睇到有個衣櫃啦。咁呢個亦都唔拎走啦。門口啦，想話俾你聽啦，嗰啲地板咧已經滲到入嚟呢度少少噶啦。咁你見到呢個係書房個地板啦，你睇下啲牆邊呢啲啦，咁已經咁樣，所以其實一定係要整嘅。佢其實已經滲到嚟呢一個位噶啦，咁呢度都有啲噶。書房啊，呢張書台啦，呢度有個細嘅書櫃仔啦。咁呢個窗台呢個位咧，呢度我冇整到窗簾，因為當時係冇人瞓嘅，所以咧你哋要整窗簾咯。咁呢度咧就係有個櫃我哋擺衫嘅。咁呢啲係又唔係入牆嘅，不過佢係度咗尺咁整喺度啦。咁咧呢邊有個衣櫃啦。呢個架咧，到時可能你哋要拆噶啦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我譬如呢個房瞓人，咁我唔知道個頭向邊啦，但係變咗就有個架喺度唔 OK 咯。呢個廚房啊，雪櫃啊、洗衣機嗰啲都係喺度啦。咁呢度有個細櫃仔啦，同埋呢個 oven 我哋都唔拎走嘅。咁如果你啱用就啱用，如果唔係就到時你哋處理咗佢啦。咁呢個爐頭咧就係早1年幾前新換嘅。咁就係咁啦，廚房就係呢啲嘢啦。呢度跟住呢度就係飯廳啦，呢一個就係嗰個鞋櫃啦，同埋個飾物嗰度啦。呢度就係書櫃嚟嘅，全部都。咁呢度飯台有2張凳啦。呢度有個細嘅電視櫃啦，同埋電視啦。呢度有個梳化啦，有個廢佬喺度啦。梳化啦，有個廢佬喺度啦。呢度有個櫃仔咁樣啦。梳化係咁多嘅家私喺度嘅咁樣咯。咁其實呢一個櫃咧，即係上邊有擺嘢啦，下邊有飾物啦，跟住下邊鞋櫃，可能呢個嘢其實可能你哋要換嘅，因為比較舊啦已經，所以可能你哋要考慮換咗佢嘅，就係咁咯。